我哋好難得請到楊智深老師嚟為我哋講一個嘅茶學嘅講座。咁嚟緊呢個係一個木魚道茶嘅講座系列。咁今一堂咧係第一堂嚟嘅。咁即係話嚟緊我哋將來嘅日子都仍然都仲會有呢個嘅咁難得嘅機會，再次會見到楊智深老師嘅。咁楊智深老師佢係喺香港80年代已經喺法鑄學會嗰度教授呢一個嘅茶學嘅。相信在座好多嘅資深嘅茶人或者係即係年青一輩嘅茶人都曾經都聽過佢聽過佢個名字啊咁樣啦。咁今日好難得我哋資深嘅茶人同埋我哋年青嘅一輩可以聚埋喺一齊，係一個好難得嘅機會，係啊。咁今日嘅講座嘅題目呢，就係泡茶之二三事嘅。咁泡茶其實喺茶人嘅生活裏邊呢係離不開嘅。咁究竟喺泡茶裏邊嘅一個注水啊，或者係一個美學裏邊一啲嘅要點係一啲嘅乜嘢呢？咁楊智深除咗會講解之外咧，喺下半段咧，佢亦都會沖泡嘅。熟嘅面口啦，即係其實如果相信大家平日嚟過嘅朋友咧，都過咗係80嘅一日啦。咁今日我哋繼續呢一個係木魚道茶講座嘅系列嘅第2堂嘅。咁今日個題目咧就係中國茶學的未來之路嘅。咁今日你哋置身於呢個環境咧，就係文博軒茶館啦。咁即係好高興我哋文博軒嘅老闆提供呢個場地啦，同埋主辦嘅。咁我就係余文心啦，有啲人可能認識，有啲就都可能未必認識咁樣啦。咁今日好高興可以喺呢度見到你哋啦。咁楊老師翻嚟講呢個講座咧，其實係好難得嘅。咁我哋俾少少掌聲俾阿楊老師。